大家好，哇好大聲啊！呢一年啦，走啦咁樣。今日好多謝有咁嘅機會咧，同各位街坊咧喺度獻唱嘅。其實我都係街坊嚟嘅，因為我以前咧都喺度大嘅，嗰住4座嘅都而家拆咗啦。以前咧叫石梨貝㗎，係咪？認唔認得我啊？小夫啊！嗱，今日着得咁斯文咁靚仔，你認唔到啊？以前我着開朗褲咧，周圍大小二咁樣㗎嘛，細路仔嘅時候啦。咁咧搬咗啦，我因為咧小學畢業之後咧，我以前讀主內嘅，所以畢業之後咧我就搬咗啦。但係我都係翻嚟探我嫲嫲嘅，不過依家嫲嫲走咗㗎啦，走落葵芳因為4座拆咗，搬落葵芳咧仲喺度嘅嫲嫲啊。嗱，所以我係街坊啊，唱得唔好嘅話咧唔好噓啊嚇，唱得我拍手掌。嗱，依家可以拍手掌先喎，因為好驚啊喂。多謝大家。嗱，送咩嚟嘅就係夏日傾情。嗱，不過我唔知你識唔識啊？余明唱嘅係啦，余明。咦？唔係喎，洪師傅。獨唱啊！清唱啊！阿樂哥。係喎，嗱，有少少問題啊，唔使驚啊。吳師傅，我聽個太華講咧，當日余明唱嘅時候咧，鄭君綿伴舞嘅喎。呢個消息係咪真嘅咧？可能係啩？應該係啦。鄭君綿今日唔會再出嚟伴舞㗎啦。我都知。今日去咗第二度伴舞嘛。係啊，冇錯。升咗先啊！係啊，冇錯。佢做咗年先。冇錯啊。係啦。咁啊，余明咧？阿余明。余明好似。佢都買魚蛋啦。余明仲喺度啊嘛？余明真係紅過黎明㗎。係啊，旺角先達廣場角落頭賣魚蛋嗰度咪佢㗎咯。有咗余明先有黎明㗎嘛？冇錯啦，冇余明嘅何來黎明咧？冇錯，冇黎明，咩傾城咧？冇錯啦。我哋嘅顧嘉輝大學隊係咪已經準備緊啦？唔知係咪啊？顧嘉輝個琴有少少問題。可能運送嗰時咧撞咗少少個琴音。你搬翻總係有啲阻滯嘅，但係唔緊要，我哋過去啲難關咧就冇問題嘅。冇錯啊！難關都難過我哋嘅。哦，佢話嗰你聽反完所有，叫我哋千祈唔好做咗發揮。係正版嚟嘅，我呢啲料。呢隻寶麗金嚟嘅喎，我都叫我哋唔好 copy 佢。啊！我哋個個都係正人君子，梗係用正版正版啦。梗係啦。千祈唔好做正人君子。做乜整個天使出嚟啊？哎，嚟啦！嚟啦！好啦。莫非真係要我先唱？呢樣有冇嚟過？呢樣真係嗰度係咪啊？小夫。是你嗎？手執鮮花的一個，你我曾在夢裏暗中相約在這刻。時光站在夕照後，斜陽變臉漸離去，亦會不歸家。期待我嗎？是你嗎？能否輕輕轉身吧？盼你回來靜聽我的心裏面說話，每天我衷心祝禱，祈求下季快來到，讓這麼一刻燃亮愛吧。I love you， 你會否聽見嗎？你會否也像我，渺渺等待遙遠仲夏。I love you， 你不敢
嗎？能哼出這首歌嗎？定係隨和原唱，以歌聲替代説話。這首歌在夢裏面，完全為